Hello，歡迎嚟聽盲盒講古仔，記得第一時間訂閱呢個頻道啦，順手點返個讚、轉發分享啦。第41集，宋善其實早就睇到牆上邊嗰個黑影㗎啦，但係佢唔夠膽擰返轉頭啊，因為佢諗返起咗白狗曾經同佢講過嘅一個古仔，叫做狼搭肩。所謂狼搭肩，其實並非僅僅係指狼呢一種動物，而係泛指肉食猛獸。而呢度其中有以狼最為陰狠狡詐。白狗講過啦，人嘅後背係野獸冇辦法抗拒嘅誘惑嚟嘅，因為當人同猛獸四目相對嗰陣，猛獸亦都會考慮人嘅膽量嘅，唔會輕易咁出擊。但係一旦背對住猛獸，咁就會激發出猛獸捕食嘅天性㗎啦。喺呢陣時，嗰啲大型嘅猛獸，比如虎、豹等等，一般就會迅猛咁撲上去撕咬；而體型比較細嘅狼呢，佢哋就會溫柔咁用前肢搭上人嘅兩邊膊頭。人如果突然間俾人搭住膊頭，肯定會下意識咁擰翻轉頭睇嘅。就喺擰轉頭睇嘅嗰一瞬間，狼就會閃電咁咬住人嘅喉管㗎啦，將佢一下扯碎。宋善呢陣時神經繃到行晒，對眼眨都唔眨咁盯實牆上面嘅陰影，盡量咁控制住自己嘅呼吸，慢慢喺懷裏邊揞出隻手槍，夾咗喺胳肋底下邊。吳遠潮發出咗尖利嘅嗌聲，宋善只聽到耳仔後邊風聲拂拂聲，牆上邊嘅黑影瞬間就變大啦。宋善知道佢撲過嚟啦，宋善開槍啦。喺槍響嘅瞬間向前一撲，縮到咗牆角落頭，舉住手槍四周圍一望，喺黑麻麻嘅臥房裏邊空空蕩蕩，嗰個黑影就好似從來都未出現過咁。去咗邊度啊？宋善吞咗一啖口水，突然間喺屋檐上邊傳嚟一陣瓦片嘅響聲，跟住就係一陣風聲啦，好似有啲乜嘢落咗喺院裏邊。宋善咬咗下牙，舉起槍，硬開房門，向院裏邊行過去啦。啱先嘅嗰一聲槍響，引起咗喺吳家大院裏邊巡邏嘅潘虎臣嘅注意。佢順住槍聲嘅來源就追咗過嚟，帶住10幾個巡警，一下子全部湧入咗東院啦。潘虎臣啱啱一衝入大院，就撞正宋善嘅槍口，嚇到佢成身一震，嗱嗱聲閃到咗影壁嘅後邊，大聲嗌啦：喂，咩回事啊？宋善聽到係潘虎臣把聲，鬆翻啖氣。佢放低支槍，潘虎臣喺影壁後邊行咗過嚟。喂，係你開槍啊？我見到佢啊！哦，邊個啊？狗命妖貓！宋善岳高個頭睇住潘虎臣，眼神裏邊都係驚恐嘅神色。咩貓啊？吳遠潮啊！吳遠潮佢可以做證，吳進忠並唔係死於意外。宋善嗱嗱聲同潘虎臣講咗吳遠潮嘅事啦。咁吳遠潮喺邊度啊？喺房入面。行啦，過去睇啊！潘虎臣一岌頭，帶住巡警拱門入咗吳遠潮間房啦。啱啱一入門啫，就聞到咗一陣濃烈嘅血腥除。喂，調虎離山啊！宋善驚叫咗一聲，兩步就飆到床邊啦。耷低頭一睇，吳遠潮兩隻眼碌到圓一圓，牙根咬到實一實，頸下邊一道深到見骨嘅渣傷，扯斷咗佢嘅喉嚨。床罅裏邊嗰啲被吳遠潮吐出嚟嘅藥片，亦都俾人搲走晒啦，一片都冇剩啊！唉，都怪我。宋善手腳一軟，成個踎咗喺地，不斷咁揼住自己個頭。潘虎臣嘆咗啖氣，啱啱想出聲安慰佢嘅，只聽到門口出邊傳嚟一陣急促嘅腳步聲啦。管家龐春成頭大汗咁跑咗過嚟，一下就掹住咗潘虎臣。潘局長，我哋屋企少爺唔見咗啊！龐春嘅說話都仲未講完，突然間佢隻眼一睄，一眼見到死咗喺床上邊嘅吳遠潮，即時面色都變晒。二老爺！龐春係驚恐交集啊，隻眼一彈，成個暈低喺地啦。宋善企翻起身，伸手合翻埋吳遠潮嘅眼皮，佢個心裏邊暗暗打定主意。聽晚
我一定要再去吳府後院睇一睇。喺吳府嘅後院，臨街嘅後門度掛住一面大匾額，名曰救生堂。呢個救生堂乃係吳進忠生前出資所辦，乃係天津慈善行嘅典範。呢個救生堂常年從事兩項義舉，呢個頭一項呢，就係收斂無主認領嘅屍首，等佢可以入土為安。第二項呢，就係為婦女孩童贈醫施藥。當時天津城有兩大民間慈善機構嘅，一個係染骨會，另外一個就係救生堂啦。呢幾年年景都唔係幾好啊，大江南北唔係鬧饑荒就係打亂仗，遭咗天災人禍嘅流民四處飄零，喺天津城外到處都係亂葬崗啊。天津有一句話叫做路倒兒，講嘅就係嗰啲窮苦人行下行下，乒乓一聲喺地下一冧，咁就死咗噶啦。好似呢啲苦過弟弟嘅人死咗之後，好彩嘅呢，就可以攤上一副狗碰頭嘅薄皮棺材。天津人亦都叫呢種棺材叫做狗碰，意思就係呢啲棺材實在係太薄啦。刨墳嘅野狗將棺材爬出嚟之後，用個狗頭係咁撞一撞啫，呢啲棺材就會裂噶啦。然而對於呢啲苦命人嚟講，死咗之後可以用翻個狗碰，咁就已經係好好命噶啦。大多數嘅路倒兒死咗之後，都係用啲草席一包，求其刨個坑就嗡咗噶啦。當時天津人都知道，城外亂葬崗上邊嗰啲野狗係特別多嘅，食屍體食到眼都紅晒。出城唔使行幾遠路啫，成地都係白色嘅人骨頭。喺天津出資收斂呢啲屍骨嘅民間組織就兩家嘅啫，一家叫做染骨會。清代有一本講述風物地理嘅書《津門雜記》裏邊就有講啦。染骨會喺西門外有異地數處，葬埋異地貧民。每年春秋，着人各處執取暴露骨骸，以土掩埋。呢個染骨會乃係天津名紳華龍祖喺乾隆36年上書官府，呈請撥城西南邊官地2頃地而成立起身嘅。但係奈何清末以嚟災禍不斷，橫死他鄉嘅人數真係翻住關斗咁向上漲，僅憑一家染骨會根本就忙唔過嚟。好在喺20年前，大茶商吳進忠又成立咗咁樣一家救生堂，將自己嘅宅院吳家大院分成咗2半，前邊嗰一半就自己攞嚟住嘅，而後一半以圍牆分隔劃出咗6間大雅房，4間作為義莊。唔單止幫呢啲無主嘅屍首收殮入棺，仲會擇日幫佢哋出城土葬。2間就作為藥房，為嗰啲窮苦嘅婦孺老幼贈醫施藥。而救生堂嘅坐診大夫就係梁壽啦。宋善夠膽確定啊，呢個梁壽一定有鬼嘅。如果唔係，作為一個大夫，係冇可能咁大劑量咁俾中風癱瘓嘅吳遠潮服用鎮定類催眠藥物嘅。而吳遠潮亦都一定係知道咗咩秘密，咁先至會被滅咗口啊！第42集，一整日嘅時間，潘虎臣帶住警員將吳府上下搜到反轉咁滯，都冇揾到吳郁嘅蹤影。而看守吳府嘅巡警表示，期間就並冇一個人出入噃。潘虎臣急到甚至帶住人去吳府後院圍牆出邊嘅救生堂搜索咗一圈，但係亦都冇揾到吳郁嘅蹤影。潘虎臣認為吳郁已經唔喺救生堂㗎啦，然而宋善卻係唔咁樣認為噃。吳郁一定就喺救生堂，只係潘虎臣冇揾到嘅啫。嗰個梁壽有古怪，絕對唔簡單嘅。宋善知道啊，潘虎臣嘅身份好敏感，再加埋潘虎臣做嘢向來都係火紅火綠嘅，暗中查探呢家嘢佢就唔識點做，亦都做唔嚟。一旦弄巧成拙，反而就會打草驚蛇嘅啦。講起身，呢家嘢最合適、最精通嘅就係白狗。
呢個死人白狗啊，都唔知死咗去邊度。唔想見你嗰陣時，日日纏絕晒，而家想你幫手，又喺度玩失蹤。宋善坐喺台階上邊，一邊等住天黑，一邊喺度鬧白狗啦。到咗夜晚嘅9點，濃雲已經遮住咗個月光啦。救生堂同吳家嘅住宅有圍牆分隔嘅，要上到救生堂嗰邊呢，就需要從吳家嘅正門出去，兜個圈，穿過2條街，咁先至可以行入救生堂嘅正門嘅。宋善既然係暗中查探，咁肯定就唔可以行正門噶啦。於是佢靜雞雞咁溜到咗吳家嘅後院，望住高高嘅圍牆同埋牆後救生堂嘅檐角，宋善後退2步，幾步助跑，縱身一躍，佢係想拿隻牆頭，但係奈何跳得唔夠高啊，手臂亦都唔夠長，唔單止手指冇拿到牆頭，頭殼仲砰一聲重重撞咗喺牆上邊。宋善慘叫咗一聲，一籮柚掟咗喺地度。佢一隻手揞住額頭，一隻手捉住個籮柚。個死人白狗次次都係咁樣跳噶啦，冇理由佢得，我唔得噶。宋善企翻起身，右手唔覺意咁喺草林裏邊一掃，竟然係撞到一件硬刮刮嘅嘢噃。宋善踎喺草林裏邊一撈，竟然就掹出咗一堂竹梯。咦？呢度一定有人之前翻過去嘅，好有可能呢個梯係唔喐用過噶。諗到呢度，宋善托起堂竹梯，搭咗喺牆上邊啦，好快脆就爬上咗牆頭，再擰轉身掹住牆頭，慢慢將個身凹向牆嘅另外一邊啦，跟住一鬆手，跳入咗救生堂個院裏邊。宋善扭咗一扭，震到有啲痹嘅腳瓜啷，掃咗一圈呢個救生堂嘅院落。喺宋善嘅正對面就係救生堂嘅大門啦。大門兩邊一左一右2間屋，分別係睇病嘅診房同埋執藥嘅藥房。睇個佈置應該係中西醫兼顧嘅。呢個院坐南向北，東西兩邊係停屍嘅地方，啲門窗閂到實一實，仲蒙住黑布添嘅。嗱，講到呢度，各位聽友可能就要問噶啦，呢笪地方係攞嚟睇病噶嘛？而家就擺埋晒咁多攞嚟等棺材嘅房屋，唔係好晦氣嘅咩？其實咧，呢啲根本就唔算咩事。嚟得呢個救生堂睇病嘅都係啲窮苦人，連食飯都係顧得上餐唔顧得下餐噶啦。咁入邊有咁多講究先得噶。再講啦，民國年間新起嘅洋醫院都有停屍間嘅，前樓就醫啲生人，後樓就停啲死人噶啦，都係咁樣佈局嘅啫。有句老話講得好啊，人窮命賤，寧做太平犬，不做亂世人。喺亂世裏邊，人係越過越苦，自然就將生死都睇淡晒啦，又點會顧忌咩晦氣唔晦氣啊？呢陣時喺東邊嘅第2間停屍房裏邊，突然間傳嚟一陣時呢沙啦嘅響聲，嚇到宋善揞出咗懷裏邊嘅手槍啦。佢貼住埲牆摸咗過去，一隻手拿實支槍舉住喺耳仔隔籬，另外一隻手掀開窗口上邊蒙住嘅黑布，順住窗口嗰條罅向裏邊一裝。只見喺停屍房裏邊密密麻麻嘅棺材上邊，有一個黑影正喺棺材蓋上邊不停咁跳來跳去。突然間，嗰個黑影停止咗移動啦，坐咗喺供奉死人牌位嘅香案上邊，擰翻轉個頭，燭光搖曳，照出咗嗰個黑影嘅真身啦。赫然係一隻嬲住黃色毛皮嘅大狗。咦？邊度嚟嘅狗啊？突然間，一隻手從宋善身後伸咗出嚟，一下子就揞實咗宋善個嘴啦。宋善嚇咗一跳，啱啱想開槍嘅，隻手腕就俾人扣實咗啦。瞬間手槍已經甩手，宋善一啖噬咗喺揞住自己個嘴上邊嗰隻手度。嗰隻手嘅主人發出一聲慘叫，攬住宋善條腰，一個側打，將佢成個撳低喺地啦。宋善啊，啱啱想嗌嘅，嗰個男人即時就出聲啦：喂，係我啊，我啊！宋善聽呢個人把聲啊好熟啊，我高頭一睇，呢兜友唔係第個，正係失蹤咗好多日嘅白狗。宋善見到白狗又急又嬲啦，佢伸手喺個小掩下邊出力咁一捻，
痛到白狗連條頸都紅晒。喂，哇，跌咗啊你陰病啊你！行開啊！宋善出嚟咁樣拱，將壓喺身上面嘅白狗放埋一邊。佢執起自己嘅手槍袋喺懷裏邊，一面嬲爆爆咁問啦：你喺度做乜嘢啊？白狗向住四周圍睇咗一睇，一伸手將宋善掹咗入停屍房，跟住輕輕掩翻道門。唉，講起身成匹布咁長啊！一匹布咁長都要講啊！你都唔知我揾你揾得幾辛苦。哦，你揾過我咩吓？係啊，係咪掛住我先？白狗噬開排牙一笑，又露出咗嗰一副無賴樣啦。宋善塊面一紅，鬼先掛住你啊！點啊？係咪冇咗我，心裏邊成日囉囉攣咁呢？白狗嘟起個嘴，專登將塊面伸到宋善嘅面前。宋善惱羞成怒，伸手出力咁喺白狗嘅耳仔上面一掹，將佢成個扯冧喺地啦。你同我老實啲啊！講呢段時間去咗邊度啊？白狗踎喺地下，捽住興立立嘅耳仔。喂，仲唔係落碑嘅事搞嘅咩？哎呀，落碑死嘅嗰日啊，喺客棧張台上面留低一行血字，你都睇到噶。宋善嘅記性係一向好好嘅。睇到啊，寫嘅係你叫白狗，我記住你咯。係咯，咪就係呢9隻字咯，搞到我食唔安瞓唔落。嗱，你試諗下，有個咁嘅人喺你背脊後邊夾住你，你肯定周身唔聚財噶啦，係咪？落碑呢單嘢，你哋警察局都查咗細半個月啦，連毛都冇查出條嚟，仲唔俾我插手添？你哋咁搞法，我唔驚就怪啦。宋善皺起眉頭，咁呢件事又唔可以怪警察局嘅。我哋查過落碑嗰單案，現場殘留嘅線索真係好少。之所以唔俾你插手嘅原因，咪就因為你做咩事都唔揾警察去報告，揾花二爺查落碑又唔報告，密會落碑亦都唔報告。切，我又唔係你哋警察局啲人，我憑咩同你哋報告啊？單案一破，打完齋就唔要和尚啦！呢班契弟啊，真係頂佢個肺啊！白狗梗起條頸，唔忿氣咁鬧咗幾句，跟住舉起隻手打咗個響指。香案上邊嗰隻大黃狗聽到響指嘅聲，從香案上邊伏一聲跳咗落嚟，跑到咗白狗身邊啦。白狗輕輕撫摸住大黃狗嘅背脊，唔帶你阿爺玩啊嘛，阿爺自己玩。潘虎臣帶住手下嗰班廢柴，仲比唔上一隻狗。當然啦，唔包括你。白狗說話講到一半，發現宋善慢慢窿起塊面啦，嗱嗱聲話鋒一轉，兜翻一句：哦，係呢隻狗係咩回事啊？哦，呢隻狗啦，叫做核桃，係我自細養大嘅。佢鼻哥上面嗰啲本事啊，足足訓練咗5年啊。嗱，我喺落碑嘅手裏邊發現咗呢樣嘢。第43集，白狗喺懷裏邊揞出咗一角布片，睇形狀應該係一塊衫領嚟嘅。呢個係兇手嘅。唉，落碑佢練咗成世人功夫，都仲未嚟得切掹刀，就俾人一刀斬斷咗個頭啦。喺慌亂之中，佢只係扯落咗咁樣一片衫領。呢片衫領上邊有兇手陣除嘅。我帶住核桃追咗成晚，一直追到咗城外嘅亂葬崗度。由於我一時心急，露出咗馬腳，俾對方察覺咗，我爭啲連命仔都冇埋啊！不過好彩我福大命大，唔單止避開咗追殺，仲喺亂葬崗下邊揾到咗大量新落葬嘅棺材添。嗰啲棺材上邊冚唪唥都刻住救生堂個朵嘅。掀開棺材蓋，喺屍骨底下竟然仲有夾層，裏邊收埋嗰啲嘢，你絕對諗唔到啊！唔好帶我遊花園啦，快啲講係乜嘢啊！白狗悠悠然一笑，喺停屍房裏邊求其揾咗一口棺材，抬起一隻角，拱開咗一條罅，將裏邊嘅屍骨拱埋一邊，摸出咗一個鐵環，跟住佢出力一拉，掀開咗一塊板仔。呢塊板仔下邊係一浸油布，白狗揞出隨身嘅匕首，割爛油布，露出咗油紙底下密密麻麻咁堆放住嘅紙包啦。白狗掹出一個紙包，割爛外層，裏邊就露出一團黑褐色嘅包裝物啦。
散發住一陣濃重嘅尿噏味。呢一啲係鴉片膏嚟嘅喎。白狗將紙包包翻好，塞翻入棺材裏邊，將屍骨放翻原位，冚翻好個棺材蓋。點啊？冇諗到咧，呢個救生堂借住幫人收斂屍骨，實際上就係用棺材嚟做掩護，運送鴉片。更加恐怖嘅係，有陣時執翻嚟啲屍骨同運鴉片嘅日子，如果對唔上嘅話，嗰個姓梁嘅大夫仲會喺藥裏邊落毒，將過嚟睇病嘅老弱病殘直接毒死，借住殮屍出殯，伺機運送鴉片。你究竟係點樣查出嚟㗎？白狗講嘅呢件事太過之兇殘啦，簡直係令人發指。一時間竟然將宋善嚇到嘔咗喺度。唉，呢單嘢啦，仲要從駱卑死嘅嗰日夜晚講起嘅。嗰日夜晚，我帶住黑桃順住現場留低嗰埲錘追蹤兇手，喺城外見到咗兩道身影。佢哋一個身材高大，有一個又矮細又駝背。冇過幾耐，佢哋就捐入咗亂葬崗嗰度啦。喺一座孤墳隔籬，用啲翻釘鋤頭係咁亂咁刨，拖咗一口棺材出嚟。嗰個又高又瘦嘅身影撬開咗個棺材蓋，喺裏邊摸出咗10幾條金條袋好咗。而嗰個駝背矮細嘅身影就攬住死屍喺一邊猛咁喺度嚼。核桃呢，佢有啲驚，細細聲咁叫咗一嘢。嗰個駝背矮細嘅身影突然間就唔食啦，佢擰翻轉個頭。我見到佢身後邊動起咗一條尾，兩隻粗壯嘅前臂就咁喺地下一踏，手腳並用咁就向我呢邊跑過嚟啦。嗰個又瘦又高嘅身影亦都掹咗手槍出嚟，向住我呢邊就射。我帶住核桃喺密林裏邊東匿西避，眼睇就要俾人追上嗰陣呢，突然間個天度嘭咁炸咗一聲雷，跟住就落行大雨啦。嗰啲閃電插插聲咁猛咁喺度閃，就借住呢啲光。我見到咗呢兩套身影嘅樣，一個係人，一個唔係人啊！唔係人？冇錯，唔係人。嗰個矮細駝背嘅係一隻足有成米幾高嘅狒狒嚟嘅，個頭又粗又長，個嘴係突出嚟嘅，耳仔細啲，毛又長，眉弓呢個位係突出嚟嘅，隻眼又深深咁凹咗落去，嗰隻牙又長又尖。佢摟住一件戴住帽嘅斗篷，將周身都罩到實晒。踎喺地下嗰陣呢，佢嘅側影睇起身就好似個駝背嘅伯爺婆咁嘅。喺佢背脊後邊動咗一條好似狸貓咁嘅尾，隻手我見到係分開5隻手指嘅，上邊各套住一支用精鐵嚟打造嘅尖刺。嗰隻大狒狒啦，同嗰個又高又瘦嘅人一齊追過嚟。嗰個瘦高佬手裏邊有槍嘅，槍法亦都好近。我已經匿埋晒喺嗰啲亂草樹林裏邊嘅啦。嗰條友連續開咗6槍，打中咗我左邊隻腳，我個身一歪，腳底下邊咪踩空咗咯，直接就碌入咗一條黑掹掹嘅土溝裏邊啦。嗰個土溝好深嘅，好彩啦，下邊係啲軟草同埋爛泥板，卸咗唔少我跌落去嗰度力。如果唔係啊，呢陣時我估計奈何橋都過咗啦。嗰隻大狒狒從左邊向右邊搜索過嚟，個瘦高佬就從右邊向左右咁夾擊。我同核桃縮埋喺個坑底，連喐都唔敢喐啊，一啲聲都唔敢發出嚟。嗰陣時落行大雨嘅，天打雷打得砰砰聲。嗰隻狒狒明顯好驚打雷同埋閃電嘅，每次一打雷，佢肯定啼啼咁震嘅，用兩隻手臂攬住個頭，咿咿拗拗咁。嗰個瘦高佬向個坑裏邊裝咗一下，就帶住嗰隻大狒狒走咗啦。可能佢覺得咁高搭落去肯定死硬嘅。後嚟我喺坑底嗰度唞咗一陣，過咗好耐，我四周圍睇咗下，我覺得周圍安全之後呢，就從土坑裏邊爬翻出嚟啦。喺佢哋啱啱掘開嗰座墳頭，我轉咗幾個圈，又挖開咗幾座新墳，咁先至發現有啲墳裏邊收埋住大煙膏嘅，而有啲就收埋咗金條。咁先至明咋？呢片亂葬崗啊，就係嗰啲煙土反交易嘅中轉站嚟。嗱，我哋試住諗下，呢啲煙土最初係從水路運過嚟嘅，借住捐贈米糧嘅名義運入救生堂，救生堂就將啲鴉片收埋喺棺材裏邊，用埋屍嘅名義避開警察局喺城門嘅搜查，將啲煙土運出城，埋咗喺亂葬崗嗰度。
周圍嗰啲煙土販挖開呢啲野墳，揞啲煙土出嚟，將買煙土嘅金條又埋翻入棺材裏邊封翻好，再由救生堂啲人將啲金條拎走。哼，呢個亂葬崗啦，地處荒郊野嶺，好少人去嘅，咁就變成咗嗰啲煙土販揀定交易嘅風水寶地啦。仲有啊，呢啲屍體裏邊有好幾具都係啱啱死嘅婦孺嚟嘅，一個二個面黃肌瘦，一睇就係喺街上面流浪嘅嗰啲窮苦孤寡啦。我係咁以檢查咗一下咋，就知道呢幾個人都係中毒死嘅，唔使講啦，肯定係救生堂為咗運毒，直接揾咗幾個無辜老百姓，借住贈醫施藥嘅名義，直接毒死咗。嗰晚我忍住腳痛，將個墳好似原先咁埋翻好佢。我頂住大雨翻城裏邊，揾咗個熟悉嘅西洋診所處理咗下槍傷，跟住我漏夜揾到發盲佬呢個衰仔呢，係個古玩造假嘅行家嚟，一身丹青嘅手勢已經係爐火純青噶啦。我略微咁樣講下啫，佢就畫咗嗰個瘦高佬嘅樣同埋嗰隻大忽忽嘅樣出嚟啦。我就揸住泛盲佬畫出嚟嘅畫像，揾到花二爺，揾小金花嗰件事嚟帶佢咯，逼住佢幫我查下呢張畫像裏邊嘅人係邊個。花二爺啦，驚佢老婆驚到想死咁滯，知道俾我捉住咗雞腳，雖然啦嬲到炒蝦擦蟹，之但係啦，佢去查呢啲嘢就真係有啲料到嘅，都唔使半日啫，就查到嗰個瘦高佬嘅身份啦。呢個人啊，姓梁名壽，係救生堂助診嘅大夫啊。我前腳啱啱出花二爺嘅茶樓，後腳就到咗南市啦。唉，而家時間都仲早，嗱呢一段呢，我就要好好咁同你講下先得。白狗喺衫袖裏邊掹出一塊手錶，睇咗下時間，跟住一籮柚坐咗喺棺材蓋度。話說啦，嗰一日九爺我到咗天津南市。第44集。南市顧名思義位於天津城南，一提起南市啫，就有人話係三不管。呢個其實就係個誤會。喺清末嗰陣，天津城南係一片又大又深嘅水塘嚟嘅。1900年，老城被拆毀咗，北大關呢一片地就被8個聯軍瓜分，老百姓開始向住南市轉移，填土打坑，修建房舍。根據當時嘅《天津縣新志》裏邊記載，喺日本租界嘅毗連地辟三街，曰南市大街，曰廣益大街，曰榮業大街，自東南城角至南門外直街。由此可見，呢個南市大街嘅地界認真係夠晒大啦。同號稱唔到南市逛一逛，白到天津行一趟嘅南市比起身，呢個三不管就只係南市嘅一部分嚟啫。南市上接天津老城廂，下連各國嘅租界，一共排布街道打橫打掂17條咁多，吸引咗算命嘅、講古嘅、唱曲嘅、耍功夫嘅、賣野藥嘅藝人同埋小販嚟呢度揾食。其中有個耍馬騮嘅，個名叫做鄧澤星。呢個鄧澤星呢係個耍馬騮嘅藝人，早年唔知道喺邊個道觀裏邊做過幾年伙夫嘅，跟住學咗一門耍猴嘅手藝。老觀主就係讀過書嘅，同佢起咗個澤星嘅名。後嚟道觀嘅香火實在係唔掂啊，由老到亂，一個二個餓到頭暈眼花。觀主就真係冇晒符啦，只好解散咗道觀，等觀裏邊啲老老亂亂分頭落山，各謀生路。呢個鄧澤星呢，帶住2隻馬騮落咗山，嚟到咗天津衛。佢自稱自己係澤星子，自細喺終南山跟隨先人學法，得到一個御史百獸嘅法門，唔單止可以御史侯兵侯將，仲識得螞蟻派兵添啊！天津人亦都係見過世面嘅，雖然都知道呢條友得把口喺度吹水嘅啫，但係呢個鄧澤星耍馬騮耍得認真掂噃。佢嗰啲馬騮唔單止識得舞槍弄棒對打操練，仲識得着衫戴帽鞠躬叩頭捐火圈騎山羊，樣樣精通嘅。呢10幾年演落嚟，
嗰啲節目硬係就冇重複嘅。話說白狗左腳中咗槍啊，自己做咗支拐杖，趌下趌下咁嚟到咗南市啦。喺街邊嘅大柳樹底下，一下就掹住咗啱啱想收攤嘅鄧澤星。鄧澤星生得又矮細又奀手，就算白狗腿腳唔係好方便，亦都唔係佢可以揈得甩噶啦。鄧澤星碌大嗰對眼仔，狗哥，咁唔係狗哥咩？喂，你今日做咩咁錯當？嚟南市咁啊？嗱，上次賭錢，你個衰仔係咪仲爭我3塊大洋未俾先？白狗一碌對眼，將鄧澤星夾咗喺旮旯底下邊。鄧澤星一縮條頸，成塊面揦埋一住，就好似個風乾嘅柿餅咁。狗哥，我呢排啲生意真係麻麻地，我冇錢俾你喎。冇錢啊嘛？白狗輕輕拍咗阿鄧澤星塊面。真係冇錢啊！我話你知啊，我白狗啲錢死人都唔敢爭我噶。狗哥，喂，我真係冇啊！鄧澤星拱住手，不停咁喺度哀啦。得啦，真係冇錢啊嘛，我都唔逼得你嘅。大家一齊賭錢咧，亦都玩咗咁多年啦。咁啦，我咧就攞隻馬騮嚟頂數。白狗一下鬆開咗鄧澤星，拎起一個籠就走人啦。籠裏邊嗰隻馬騮仔嚇到吱吱呱呱咁亂咁叫，對住鄧澤星猛咁喺度哀嚎啦。鄧澤星一下攬住白狗嘅手臂，狗哥，你做啲係死人生意嚟噶嘛？你要隻馬騮嚟做咩啫？做咩？食咯！喂，後腦啊，幾寶啊！鄧澤星一手揸實個籠，阿哥，喂，我嘅狗哥啊，喂，呢啲馬騮係我搵食飯碗嚟噶。你高抬貴手，俾多2日我啊！等我有咗錢，我親自同你送過去。咁你睇下得唔得啊？都唔係唔得嘅，但係你要幫我一個忙先得。咩忙先？只要我可以做得到，狗哥你出句聲就係啦，我包幫你搞掂。鄧澤星搶翻個馬騮籠，將個心口拍到砰砰聲。白狗喺懷裏邊揞出嗰隻大忽忽嘅畫像，展開之後，一下遞到鄧澤星面前。呢隻大忽忽係咩回事？同我講清講楚佢。嗰條賭數就一筆勾銷。鄧澤星一見到嗰幅畫像，額頭上邊瞬間就飆汗啦。只見鄧澤星急手急腳咁執翻好個攤，喺鞋裏邊摸出咗3枚銀丸，喺白狗手裏邊一塞，佢耷頭耷腦咁。狗哥，嗱，呢啲爭你嘅賭數，呢單嘢你揾第個去問啊！小弟我實在愛莫能助。好嘢啊！你條靚仔啊！白狗說話都仲未講完，鄧澤星一擰轉身就要走佬啦。白狗動住拐杖追咗成9條街，咁先掹住咗鄧澤星。狗哥，呢單嘢我真係幫你唔到啊！白狗眼尾一碌，佢摸咗下下巴，面色神神秘秘咁。嗱，兄弟，狗哥我呢排幫警察局喺度查緊案，諗落你都收到風係嘛？咁梗係啦，條街道都傳到墟墟冚冚咁啦。狗哥你審思招魂，入夢尋冤，連破過龍燈，關帝劈到2道奇案。喂，呢單嘢唔會係你幫住啲警察刮料噶係嘛？鄧澤星越講越心虛噃。嗱，你係講啱啦，兄弟。呢隻大忽忽啲嘢，你如果知道啲咩，你就話你狗哥知。你如果唔話俾你狗哥知咧，狗哥亦都唔逼你。既然我問唔出嚟啊嘛，咁咪只好嗌警察嚟噶啦。當然，你如果係有時間咧，咁去警察局亦都得噶。喂，唔好搞啦，喂，狗哥啊，你唔可以善兄弟噶。鄧澤星呢一種街頭賣藝嘅人，最驚嘅就係警察啦。平日冇事都仲刮佢哋3層油咧，如果係攤上呢壇嘢，仲講唔定會點樣俾人勒索法啊！白狗一攤對手，擺出一副冇晒符咁嘅樣。鄧澤星猶豫咗一陣，將白狗掹到條巷嘅深處，指住畫像上邊嘅大忽忽就講啦：狗哥，呢件事我都淨係講俾你一個人聽咋，你把口千祈要密實啲啊！咁梗係噶咯。咁嘅，
你畫裏邊呢隻大狒狒就唔係一般嘅猿猴嚟噶，呢樣嘢叫做山妖啊！妖？唉，冇錯啊，就係妖啊！而且咧，仲係人養嘅妖怪添啊！一般嗰啲猿猴咧，都係攞啲亂枝啊、樹葉嗰啲植物嚟馴養嘅。就算一啲野生嘅猿猴，多數係雜食，咁食嘅亦都只不過係一啲昆蟲啊、禽佬啊，同埋蠍子之類嗰啲嘢啫。呢種狒狒啊，就係自細用死人啲肉，再配上啲秘藥嚟投餵噶。呢啲狒狒一旦食咗人肉之後，佢知道人肉香啊，咁就再都食唔落第啲嘢噶啦。呢個馴養狒狒嘅人喺成功同狒狒染上咗人肉癮之後咧，仲會訓練呢啲狒狒身上邊着住人啲衫，隻腳又踢住草鞋，喺夜晚嗰陣咧穿街過巷，扮成啲白衣婆咁，專門偷嗰啲蘇蝦仔噶。喺乾隆年間咧，廣西嗰邊咧曾經有啲賊仔偷啲細路仔嚟賣，就係用咁樣嘅辦法嚟作案噶啦。後尾被官府捉住咗，就判咗剝皮填草之刑。傳說話當時有捕快揾到嗰個賊人嘅刀口喺山洞裏邊，嗰啲白骨鋪到成地都係，不計其數啊！喺啲骨頭上邊布滿咗牙齒印。嗱，呢啲咧都係山妖做噶。白狗聽到鄧澤星咁講，不由得成身打咗個冷震，個腦裏邊一片空白，連鄧澤星幾時鬆咗人都唔知啊！第45集，不殺此賊，天理難容啊！白狗一咬牙，動住拐杖翻到龍王廟啦。從供台下邊揞出咗一個人咁高嘅木盒，攞出咗裏邊用油紙包裹住嘅一張弓。白狗嘅師傅就係個奇人，弓馬係祖傳嘅手藝。呢張弓已經傳咗6代人噶啦。白狗攞出把弓，又去咗一趟大神堂，置辦咗幾樣趁手嘅架撐，執拾企理之後，揾咗一個月黑風高嘅夜晚，趁住梁壽外出，潛入咗救生堂。佢布落陷阱，只係等梁壽同嗰隻大狒狒翻嚟，就設局伏殺佢哋。然而白狗萬萬冇諗到，啱啱布好咗陷阱啫，就撞到咗跳牆過嚟嘅宋善啦。白狗講到呢度，又緊張咁睇咗下錶，仲有15分鐘，梁壽就翻嚟噶啦。呢個係白狗喺度伏咗咁多日所摸出嚟嘅規律。喺白狗講述呢段故事嗰陣呢，宋善亦都將吳家大院發生嘅事同白狗講咗個大概。白狗啊，你喺救生堂呢度有冇見過呢一個人啊？宋善簡單描述咗一下吳郁嘅相貌，佢都仲未講完啫，白狗就掹住佢捐入咗隔籬嗰間停屍房度，拉開咗一具棺材，指住棺材裏邊攤住個人就問啦：喂，你講嘅係咪佢啊？宋善耷低頭向棺材裏邊一睇，裏邊攤住個人唔係吳郁又係邊個啊？佢哦，唔使驚，佢冇死到，只不過咧係俾人用拍花子嗰啲迷藥懟冧咗。呢位大哥啦，估計嚟得早過我。我嚟到呢度嗰陣，佢就已經攤喺棺材裏邊啦。咧仲有黑桃聞到呢間院裏邊有個生人，帶住我揾到佢嘅咋。不過咧，我亦都覺得好奇啊，梁壽又點解冇殺佢嘅咧？吓，白狗講下講下，突然間耷低頭睇咗一眼錶，哎呀，弊啦，時間就嚟到啦，梁壽即刻就翻嚟噶啦。講完呢句，白狗嗱嗱聲冚翻好個棺材蓋，拉住宋善出咗停屍房，順住屋檐上邊抌落嚟嘅一條繩爬上咗屋脊啦。白狗將條繩收翻好之後，匿咗起身，然後將早就收埋喺屋脊裏邊嘅長弓拿咗喺手裏邊。救生堂嘅大門開咗一條罅仔，兩道身影一前一後咁捐咗入院裏邊。高嘅就係梁壽啦，矮嘅就係嗰隻大狒狒。只見梁壽入咗個院之後，直接向住吳郁所在嘅位置行過去。宋善睇咗下白狗，白狗望咗下個天，顯然就冇喐手嘅打算噃。你喺度等啲乜嘢啊？白狗伸手指咗下個天，又指咗下屋脊上邊躝緊嗰啲蟻同院裏邊嘅水缸。螞蟻起竇，個天就嚟落大雨噶啦，水裏邊泛起咗啲青苔，今晚有雷雨啊！
老祖宗教落啲嘢，幾千年都冇錯過。嗰隻山妖大狒狒最驚啲打雷聲噶啦，今晚會行雷落雨，正係最好嘅時機啊！再等陣啦。就喺白狗等緊打雷落雨嗰陣，梁壽已經入咗停屍房度啦。白狗掹住鬆線，小心翼翼咁喺屋脊上面移位，移動到咗梁壽入嘅嗰間屋裏邊，掀開幾塊瓦片，靜雞雞咁向下邊裝啦。只見梁壽行到嗰具棺材前邊，輕輕一拱，掀開咗個棺材蓋，扯住裏邊攤住嘅吳玉條頸，將佢成個掹咗出嚟，跟住喺懷裏邊揞出一個細瓷樽，喺吳玉嘅鼻哥下邊一揚，一小盆雪白嘅藥粉，嘭一聲升起身，捐入咗吳玉嘅鼻腔度啦。吳玉眉頭一皺，打咗個乞嗤，慢慢擘翻開眼。你咁惡賊！吳玉一擘開眼就見到咗梁壽，佢碌大對眼就想撲上去捏梁壽條頸，佢手臂都仲喺半空中啫，就被嗰隻大狒狒抬起手一爪，搲咗喺手踭上邊。吳玉隻手踭瞬間就裂開咗5條血罅啦。梁壽趁機飛起一腳，砰一聲硬咗喺吳玉個肚度，吳玉痛到一烏低個身踎咗喺地。梁壽吹咗個口哨，嗰隻山妖大狒狒慢慢就褪到佢身後啦。從門後邊搬咗一張凳過嚟，梁壽向後邊一坐，喺張椅上邊晾起2隻腳，跟住點着咗一支煙，望實吳玉。唉，唔老實啊，仲係唔老實，同你個死鬼老豆一個款。係你累死咗我阿娘，又殺咗我阿爹。我之前懷疑我阿爹係因為生意俾人哋眼紅，先至俾人暗算，所以呢幾日我一直喺度查吳家啲賬，我發現賬簿唔啱，有好多筆巨款出入不明，裏邊有好多對救生堂嘅慈善捐祭，成日得賬目來往，但係佢話冇銀錢流動嘅，我夠膽肯定係救生堂喺度用吳家啲生意使錢，呢度裏邊有好多筆來往資金都係你梁壽嘅簽押，一定係我爹發現咗啲乜嘢，暗示俾你滅口嘅，仲有我阿娘，你吳玉揞住個肚，手臂上邊嘅啲血滴滴答答咁猛咁流落嚟。梁壽吐咗啖煙，動起手指公，仲真係唔好話吓，你睇賬簿嘅本事比你阿爹叻得多啦，係個做生意嘅材料。只不過你講錯咗一件事，你阿爹唔係發現咗我嘅秘密，而係你阿爹原先同我就係一條船嘅人。你講咩話？呢件事說來話長，仲要從江水16年講起。